大家好，我係悅空間阿 Jack，又嚟到我哋嘅裝修二知識。今日我哋講咩？我哋講洗碗機。點解今日我哋會突然間講洗碗機呢件事嘅呢？隨住而家嘅嗰個發展咧，好多人咧屋企都會希望裝到洗碗機嘅，減少家庭煩惱，係嘛？咁佢哋喺裝嘅時候咧，究竟有啲咩地方要注意呢？其實第一個，我哋當然啦，排水口呢啲位置一定要 set up 好啦。如果最理想嘅方式咧，我哋會係隔離嗰組櫃入邊，我哋可以做一個過長嘅窿啦。你可以喺唔拎開個洗碗機嘅時候，就可以做到一個基本嘅維修或者維護。第二個部分咧，就係安裝嘅時候個方式要對啦，因為好多時候我哋嘅洗碗機都係一個嵌入式嘅結構。我哋嘅洗碗機嘅面咧係會睇平我哋嘅櫃體嘅。有啲小伙伴就發現啦，我哋有啲洗碗機嗰啲掣咧喺出邊，我想裝出啲得唔得咧？其實係一個唔合適嘅安裝方式嚟嘅。嵌入式洗碗機咧係希望你打開部機先係按我呢啲掣嘅。你買洗碗機嘅時候要注意翻型號上面啲掣係咪出邊。以上係我哋嘅洗碗機嘅安裝同埋我哋嘅選擇嘅一啲小知識，希望可以幫到你。我哋悅空間，我哋下次見。想喺新年住新屋，諗下親戚朋友嚟拜年都開心啊！而家就開始預約設計，保證年前完工。旺季裝修早籌謀，細節落實唔使愁。快啲inbox我哋免費量尺啦！